其系实啊，好，系中共央行咧就公布咗对经济同埋股市嘅刺激措施啊，咁希望系摆甩呢个通缩嘅困境啦。系 K C，你点认为咧？可唔可以摆甩呢个通缩啦？系。机会唔系咁大，因为佢今次啲措施好多系集中喺嗰、那个。托股市啊，可能托楼市嗰度，即系佢有讲消费嗰个领域嘅，但系即系咩旧换新嗰啲佢噏啫，即系冇新钱到啊！你始终唔系话补贴啲人嘅消费嘅时候咧，即系嗰个消费量未必会咁容易，即系佢出完呢堆刺激措施之后就有作用咯。咁同埋就整体嚟讲，你嗰个需求真系要旺盛先至可以夹嗰个价格，夹嗰个价格先有通胀。而家暂时就未睇到佢呢堆咁嘅措施同夹价有咩关系。顶晒笼就系话减息，你挤啲钱出嚟去消费，但系因为佢而家个减息幅度唔系咁大啊，咁所以即系理论上就可以咁讲嘅，但实际上个效果就好成疑问咯，因为通常。外边嗰啲减息都系嘅，你喺通缩嘅日子里边，你话如果要减息减到个通缩消失，通常都有一个几大嘅幅度要减落去，同埋唔系即刻见到效果，都可能系个通缩都会维持一啲日子，可能大半年啊，甚至一年以上咁先会过去。类似嘅情况，其实香港以前试过，美国都试过。啊，即系你要摆脱一个短暂通缩，你首先嗰个政策要真系好大手咁做嘢，而家佢又唔系，咁同埋就好多时政策咧，即系做咗之后咧，究竟佢嗰个效应系去咗个市场度啊，去咗譬如金融市场啊、楼市啊，定系话去咗实体经济度啊，定系推高物价啊，即系事先唔系太容易掌握到咯。你真系由市场决定嘅话就，即系市场点理解你呢件事，然后跟住佢有咩反应或者行为，其实可以每一次或者每个国家都唔同嘅。咁你唔敢包，你做完之后系咪会得到你意想嘅效果？同埋讲翻转头，即系通缩都系果嚟嘅啫。啊，你解决咗通缩，唔等于话即系一切问题就随之而解决嘅。价格供求决定，即系如果你与其话针对通缩，就不如话针对点样去带翻嗰个供求翻嚟。咁大班供求翻嚟，呢個就已經唔係講緊係解決通縮，係講緊即係嗰個量嘅問題。咁對於中共嘅重磅救市啊，咁有分析咧就認為呢個救市係有啲遲嘅喎，咁降息同埋降首付係要點樣解決中國房地產嘅問題咧？理論上就所有投資都可以同個息口扯上關係嘅，但係實際上咧，因為你嗰、那个整个环境嗰个盛衰系会对个资产价格有影响噶嘛？尤其是如果你个资产价格系即系同个经济个挂钩度比较高咧，咁就即系除咗息口之外，大家对经济前景嗰个理解都系一个因素嚟嘅。咁点解即系你见好多时见到减息唔一定有个刺激效果，就系因为。譬如你嘅資產價同個經濟掛鈎度高啦，好似樓市咁講，咁佢嘅樓價除咗取決於嗰個息口之外咧，佢亦都取決於即係成個經濟好唔好嘅。咁往往即係我哋觀察到嗰個數據，就係整體嗰個經濟盛衰嗰個帶動嘅因素咧，喺周期上係強於嗰個息口嘅。啊，即係息口唔係一個直接因素嚟嘅。啊，息口唔係個個借買樓要借錢啊，同埋即係你。個息口喐咗之後咧，佢未必即刻係令到供樓嗰個受惠啦，啊，咁同埋息口喐嗰個幅度亦都未必係好大啦，啊，即係佢講緊減四分一厘，咁你喺香港聽到啲新聞好多時都話可能供少1,000幾百嗰只咁樣，即係條數係細到唔係話冇影響，但係個影響係不足為道咯，所以你如果大家對前景睇唔好，覺得個樓價仲有跌，如果你個樓價，跌1%，你都計到數，即係嗰度爭幾多啦。咁同你，譬如1個月供少1,000幾百，即係兩條數點稱咧？大家一稱就會發現，即係息口嗰個影響其實係唔係咁大咯。所以即係你話如果要喺個樓市嗰度做一啲刺激咧，一般嚟講都唔會咁容易啊。即係唯有就係等嗰個
楼价真系快啲有一个价格嘅调整，尽快翻翻去一个所谓均衡价，咁你再去推政策，一个效果就会好啲。但系现在你见到嗰个楼价其实都仲系牌面上系贵啦，咁实际上我都唔知道跌几多嘅，或者即系真系都跌咗个幅度喺度。不过问题跌咗个幅度，嗰个幅度系咪真系够清理嗰个过程咧？嗱，呢个有一个问题。当你个价真系够平都好啊，你个过程其实都冇解决嘅。你而家起咗好多嗰啲多余嘅楼，嗰啲烂尾嗰啲咧，其实你最终系冇人住嘅。佢价值价，佢个长远价值应该系归零嘅。咁如果你咁讲嘅话咧，就我如果对嗰啲楼嚟讲，其实佢未必会识有敏感咯。即系你就算点减息都好，如果佢真系 end up 都系一个鬼城嚟嘅，佢都系一个鬼城嚟嘅，唔会帮到几多。你帮都系帮一啲即系真系有 market 嗰啲楼啊。系，咁有分析就认为咧，中国经济问题冇解啊，即系解决唔到啦。咁救市会唔会引发中国金融系统彻底崩溃咧？系博士。梗唔会啦，佢而家都唔系真系攞真金白银救，因为睇清楚啲佢所有嗰啲细节咧，即系佢最并劲抽嗰嘢就系、是、债换债嗰、那个，即系券换券嗰个啊嘛。但系嗰个其实佢讲明唔会增加个货币基础，如果唔系增加货币基础，即系唔系量宽啦。佢唔系狂印银纸走去救咧，其实就佢呢铺系似玩魔术多啲咯，即系做啲假动作去呃你班友即系入市，即系佢一路都定性呢个经济一个市况问题，一个信心问题啊。佢认为系你个对个市场或者对个经济个认知错误啊，所以个信心不足，佢要扭转你嘅认知，即系佢要做一啲嘢去呃你啊。咁但系当然实际上我哋睇到就远远唔系呢个问题啦，即系喺一个根本嘅供求问题啦，你供过于求先至有今日咁嘅下场啫。啊，咁但系佢你睇到佢嗰个对于供求嘅根本问题，佢着墨不提，即系只字不提，一路系冇讲嘅，即系佢唔承认嗰个问题嗰个核心个本质啊。啊，即系话个内里系咪知系佢嘅事咧？但系起码个牌面佢出嚟，佢唔认呢样嘢。咁導致佢而家出嚟嗰啲政策其實都係財技居多，即係佢出一扎財技出嚟咧，就去呃你入市，呃你入市咧就短時間內咧其實就可以即係穩住個大局啦，鎮住大局。但係長遠嚟講，佢係咪真係使多好多錢咧？你都要睇下究竟佢上唔上山啦。嗱，如果佢最終將嗰啲爛帳啊或者即係垃圾資產上曬身嘅話咧，最終個政府係有機會爆煲嘅啊！即系你睇到，譬如西方嗰啲，尤其是南美拉丁美嗰扎好犀利，好兴咁做。但系佢而家佢唔上身，佢精甩碌啊！佢唔上身嘅时候咧，佢系由你死，你下边嗰啲即系自己破产自己执嘅话就自己死。即系如果你话真系爆煲系爆紧嘅，不过唔系爆个政府嘅国家层面，佢系爆咗下边嗰扎啊。佢下边嗰扎佢唔将啲嘢揽上身，唔将佢个债务向上转账嘅话咧。其实就你而家话距离嗰个崩溃咧，就好远啦。即系佢确保佢自己嗰个政权，佢嗰个所谓最核心嗰个体系，佢又冇嘢嘅。但系你下边即系有咁多工具走去救都冇救嘅话，咁下边嗰扎就死好多吓。咁而家即系睇你个问题点问咯？你话如果个系统嘅问题，如果暂时就都局限喺个市场上。就唔至於辣到去嗰個國家或者政權層面。係，咁中共三大金融監管部門咧，尋日咧就同時宣布重磅嘅消息，就包括近期咧就向金融市場提供10,000亿元嘅人民幣。啊，民間咧就認為中共再次大放水10,000亿元喎。但是呢就冰冻三尺啦，非一日之寒啦。咁新政策冇办法彻底解决问题喎，系博士点睇呢？我头先都讲啦，佢嗰啲假动作居多嘛。譬如话你嗰个5,000亿嗰个券换券，即系其实佢就叫你去喺个市度攞啲资产出嚟，走去抵押完再套翻啲钱出嚟，套或者套翻啲债出嚟，然后再走去。即系套一啲融资工具，然后再入翻市。咁你其实啲钱系基本上喺银行睇，喺个唔同嘅市场啦，可能股市掕埋其他啲货币或者债券嘅市场啊，喺唔同嘅机构之间，可能系券商啊，跟住系
金融機構啊，包括銀行在內，即係之間嗰度係啲錢游走咁樣套嚟套去啫。啊，即係你如果你冇額外新增嘅資金咧，其實你嗰五千係額度嚟啫嘛，係一個 limit 嚟嘅，即係唔係真係一個新嘅資金嚟嘅。咁另外就係佢呢啲咁啊蠱惑嘢咧，即係譬如之前都成日講噶啦，咩減息降準。又可以釋放幾多流動性，即係嗰啲咁嘅流動性，嗰陣時咪降準話整半厘已經係個唔知幾多萬億噶嘛，即係你諗下，如果幾多萬億嘅咁容易整咗出嚟嘅話，根本都唔需要啲五千億嗰啲咩券換券啦，啊，即係其實成個所謂額度係佢推算出嚟，譬如話個息跌咗啦，或者個三條 R 減咗之後咧，嗰啲銀行可以有個 potential 有個空間去放多幾多資金出嚟。咁如果你真係借到盡嘅話，你就當然係攞多咁多資金啦。但係而家問題就係嗰啲貸款冇出路啊嘛，啊，即係銀行唔想借出去，係咪先？啊，咁你都有好多係有錢嘅，其實亦都冇打算開新 project 去做投資啊。咁唔做嘢嘅時候唔同銀行借，咁你真係嚇銀行門借嗰啲冚棒都係等死嗰啲嚟，佢借咗唔會還嘅嗰啲，即係借咗嚟填氹嘅啫嘛。啊，或者借咗嚟走佬噶，即係嗰啲你又唔會借俾佢啦，所以有個額度喺度冇用嘅，你有額度都唔會真係借，就算你減息都好啦，你而家你平咗四萬一釐，你平咗四萬一釐，實際上啲優借唔借咧，其實都未必咯，即係你如果你明知嗰條友借咗嚟，跟住係走佬嘅話，你都唔會借俾佢啦，係嘛？鬼貴都唔借俾佢啦，唔好話減四萬一釐啦。所以而家唔係嗰個一萬億嘅問題，嗰個一萬億根本就係你。牌面上睇就是一個數字，一個數字本身都唔係大，因為你對比佢而家成百萬億嘅total 嘅債務，咁其實雞碎咁多零頭嚟啫嘛，啊咁何況佢根本唔係新增一個資金去做嘢。係，咁中共官方真係非常之着緊啦，因為又冇錢，咁央行明確就表態咧，要為金融市場創造良好環境喎。咁點樣減息下調嘅情況下，係調低呢個利率咧？係博士，你點樣減息之下下調利率？減息即係減息下調呢個利率啊，即係呢個即係呢個金融市場嘅。明你问乜呢个就即系，我谂你如果你话减息点样帮到个市场创造良好环境咧？系就系呢个意思啦。你咪最多话个资金成本平咗，即系如果你资金成本平咗，你对于想借钱嘅嚟讲，佢个借钱动机会大咗。但如果本身佢唔係想借錢嘅話，其實佢一樣冇動機走去借噶嘛。啊，你平咗個息率，其實幫助唔係好大。同埋咧，我哋咁耐見嘅經驗都係咧，通常啲息口都要減兩三厘先有嘢睇嘅。啊，厘零兩厘其實就好敏水咯，即係嗰個效應係好 marginal 啊，未必睇到嘢。咁你如果你真係減兩三厘咧，其實減曬啦，佢而家都唔係好高息啫嘛，減曬佢零咗佢就差唔多。但係你佢而家個問題都唔係呢個問題咯。就算你有嗰個叫做 marginal 嘅效果都好啦，即係幫到幾多咧？因為有啲根本佢係資不抵債，或者有好多都係呈現呢個情況。資不抵債咁你唔會借俾佢噶嘛？你咪借即係而家唔係話你俾平啲佢借。等佢捱過咗會翻到嗱，你捱過咗翻到生意翻嚟咧，你就有得傾。如果你翻唔到嚟，其實即係嗰條數借出嚟都係爛帳嚟嘅。佢個核心嘅問題就係你用時間買空間，你俾佢拖，用個平啲嘅息去拖，佢拖到生意翻嚟嘅大前提就係話個供求要平衡到啊嘛。即係譬如話你發展商咁樣，你啲樓我而家你呢刻賣唔去。我俾咗三年你五年你系咪买得晒咁其实就系呢个问题就系如果你本身个供过于求嘅问题系严重嘅即系供应过剩系严重嘅你我俾咗三年你五年你都搞唔掂啦系咪先你三年五年你可以买啲咩返嚟啫除非你突然间多咗好多人多咗好多需求咁但系佢而家唔系呢件事㗎嘛即系你而家讲緊人口萎缩㗎嘛你即系本身嘅嘢系处于即系以几多成或者十二倍数咁样过剩嘅时候你系冇可能即是靠一个周期的政策去解决到问题。是
咁央行系咁急接救市啦，支持房地产方面咧系有咩措施咧？唔系咩咯？佢咪揿低啲息口咯。但系我头先讲咗啦，即系你如果嗰个息口本身即系都唔系好高啦。而家你讲紧啊政策嚟咧，都系嗰三几厘、两三厘咁。你即系腰脚都系两三厘啫嘛。咁到嘢嘅空間唔會好大咯，即係成個問題係嗰個樓市係 expand 得太快。你之前擴張得過量嘅時候咧，你而家第一肯定係有好多樓係剩咗嘅，你其實拆咗就差唔多，即係毀滅咗就差唔多。即係當然你毀滅咗佢，就等於好多人係嗰個資產就歸零啦，化為烏有啦。第二就係你個擴張嘅過程，有好多地產商其實都是要死的，即是在这次里面你即是太弱流强的那个，即是你要这些东西要减少供应或者舒缓的供过需求，你首先就供应那里越得。那你得这些地产商，即是有很多人没事做啦，有很多人要执一盘生意去。那这下其实他理论上他都是做紧的，不过问题就是几快啦，同埋即是那个程度几大啦，即是有几大影响，因为你无可避免地楼市出事嘅话，你会影响好多经济环节噶嘛。佢而家其实佢唔系好紧张嗰个楼市跌几多或者够唔够回，反而就楼市散出嚟嗰个影响，即系影响其他领域嘅嗰个位系犀利。咁嗰个位咁犀利，嗰个程度，其实喺以前啲经验都见过，香港都见过，美国见过，日本就见过，系咪啊？咁。呢啲嘢其实根本就唔系央行做，即系央行做嘅嘢就系应对个周期正，即系周期嘅盛衰。佢而家呢个问题就系、是，就算你当嘅系周期问题，都可以一个长周期嘅问题。成个楼市即系谷咗廿年，跟住而家你可能要花翻十年八载去清理。咁你呢啲唔系央行一般应对嗰啲典型嘅周期，讲紧系三几年嗰只咯。啊，咁佢三几年嘅周期工具，讲紧通常就系息口啊、汇率啊咁样，但系呢啲系短周期嘅嘢，系我哋经验见系应对唔到长周期嗰个问题，何况佢而家问题都唔系细，即系都系一个几大问题。系冇错，咁啊，新货币政策系点样去支持呢个股市咧？股市就。老实讲，你又系一样嘅，都系个性嘅问题。佢太多嗰啲股票咧，即系之前上嗰啲九唔搭八嗰啲上晒去，即系抽水。但系其实好多都系唔见得人嘅嘢嚟啊嘛，即系垃圾股嚟啊嘛。嗰啲垃圾股其实就应该清晒佢，清晒佢。咁你个市场即系唔你即系点话市唔升咧？就系你太多股票太少钱，即系其实唔够钱啫嘛。啊！咁你就第一，你而家又唔系印銀紙啊，唔印銀紙，當然嘅錢唔會多咗好多啦。但第二就係話你要清走啲垃圾股票。咁當然啦，嗰啲股票我唔知佢嗰啲企業仲喺咩度啊，即係係咪殭屍咗咁都唔營運嘅，我唔知道。但係即係你睇咁多嘢喺度，咁多蟹貨蟹咗喺度嘅時候咧，其實嗰個股民啊或者機構投資者個新個購買力唔會高。就算你讲咁多嘢都好，你话即系攞去换嚟换去，换嚟换去都系你换完之后，你去翻同一个板买都系同一堆嘢嘅时候，其实啲友冇乜兴趣走去同你再玩落去。啊，即系呢个观感或者呢个认知已经系好多年嘅啦。即系 A 股已经系一个喺三千上下或者二三千上下横行咗，我谂十几年啦。啊，即系零八开始到而家，即系十几年已经系咁嘅光景。所以你如果你唔系真系有啲好根本嘅改变咧，你就系嗰句啦，纯粹出一啲呃人入市嘅政策。即其实如果你咁讲呃，即系股市嗰度更加唔见得啲咩招数，因为即系纯额度嘅，你换嚟换去喺股市就套攞啲嘢出去抵押，抵押换翻入去股市嘅话，其实我又唔觉得咁多人会真系有兴趣去做呢样嘢。何况你而家即系。楼价债务嗰个问题，应该令好多有钱人已经水瓜大狗嘅，即系个购买力已经差咗好多啊！咁所以即系你始终都系你俾唔到一啲实际嘅嘢出嚟，啲人都好难做好
央行咧就公布咗对经济同埋股市嘅刺激措施啊，咁希望系摆甩呢个通缩嘅困境啦。系 K 师，你点认为咧？可唔可以摆甩呢个通缩咧？系，机会唔系咁大，因为佢今次啲措施好多系集中喺嗰、那个。托股市啊，可能托楼市嗰度，即系佢有讲消费嗰个领域嘅，但系即系咩旧换新嗰啲佢噏啫，即系冇新钱到啊！你始终唔系话补贴啲人嘅消费嘅时候咧，即系嗰个消费量未必会咁容易，即系佢出完呢堆刺激措施之后就有作用咯。咁同埋就整体嚟讲，你嗰个需求真系要旺盛先可以夹高个价格，夹高个价格先有通胀。而家暂时就未睇到佢呢堆咁嘅措施同夹价有咩关系。顶晒笼就系话减息，你挤啲钱出嚟去消费，但系因为佢而家个减息嘅幅度唔系咁大啊，咁所以即系理论上就可以咁讲嘅，但实际上个效果就好成疑问咯，因为通常。外面嗰啲減息都係嘅，你喺通縮嘅日子裏面，你話如果要減息減到個通縮消失，通常都有一個幾大幅度要減落去，同埋唔係即刻見到效果，都可能係個通縮都會維持一啲日子，可能大半年啊，甚至一年以上咁先會過去。類似嘅情況其實香港以前試過，美國都試過。啊，即系你要摆脱一个短暂通缩，你首先那个政策要真系好大手咁做嘢，而家佢又唔系，咁同埋就好多时政策咧，即系做咗之后咧，究竟佢嗰个效应系去咗个市场度啊，去咗譬如金融市场啊、楼市啊，定系话去咗实体经济度啊，定系推高物价、啊，即系事先唔系太容易掌握到咯。你真系由市场决定嘅话就，即系市场点理解你呢件事，然后跟住佢有咩反应或者行为，其实可以每一次或者每个国家都唔同嘅。咁你唔敢包，你做完之后系咪会得到你意想嘅效果？同埋讲翻转头，即系通缩都系果嚟嘅啫。啊，你解决咗通缩，唔等于话即系一切问题就随之而解决嘅。价格供求决定，即系如果你与其话针对通缩，就不如话针对点样去带翻嗰个供求翻嚟。咁大翻供求翻嚟，呢个就已经唔系讲紧系解决通缩，系讲紧即系嗰个量嘅问题。咁对于中共嘅重磅救市啊，咁有分析咧就认为呢个救市系有啲迟嘅、哦。咁降息同埋降首付系要点样解决中国房地产嘅问题咧？理论上就所有投资都可以同个息口扯上关系嘅，但系实际上咧，因为你嗰、那个整个环境嗰个盛衰系会对个资产价格影响噶嘛？尤其是如果你个资产价格系即系同个经济个挂钩度比较高咧，咁就即系除咗息口之外，大家对经济前景嗰个理解都系一个因素嚟嘅。咁点解即系你见好多时见到减息唔一定有个刺激效果，就系因为。譬如你嘅资产价格同个经济挂钩度高啦，好似楼市咁讲，咁佢嘅楼价除咗取决于嗰个息口之外咧，佢亦都取决于即系成个经济好唔好。咁往往即系我哋观察到嗰个数据就系整体嗰个经济盛衰嗰个带动嘅因素咧，喺周期上系强于嗰个息口嘅。啊，即系息口唔系一个直接因素嚟嘅。啊，息口唔系个个借买楼要借钱啊，同埋即系你。那个息口喐咗之后咧，佢未必即刻系令到供楼嗰个受惠啦，啊，咁同埋息口喐嗰个幅度亦都未必系好大啦，啊，即系讲紧减四分一厘，咁你喺香港听到啲新闻好多时都话可能供少一千几百嗰只咁样，即系条数系细到唔系话冇影响，但系个影响系不足为道咯，所以你如果大家对前景睇唔好，觉得个楼价仲有跌，如果你个楼价，跌一個 percent， 你都計到數，即係嗰度爭幾多啦。咁同你譬如一個月供少一千幾百，即係兩條數點稱咧？大家稱就會發現，即係息口嗰個影響其實係唔係咁大咯。所以即係你話如果要喺個樓市嗰度做一啲刺激咧，一般嚟講都唔會咁容易啊。就唯有就係等嗰個樓價真係快啲有一個價格嘅調整，
盡快返返去一個所謂均衡價，咁你再去推政策一個效果就會好啲。但現在你見到嗰個樓價其實都仲係牌面上係貴啦，咁實際上我都唔知佢跌幾多嘅，或者即係真係都跌咗個幅度喺度。不過問題跌咗個幅度，嗰個幅度係咪真係夠清理嗰個過程咧？嗱，依個有一個問題。當你個價真係夠平都好啊，你個過程其實都冇解決嘅。你而家起咗好多嗰啲多餘嘅樓，嗰啲爛尾嗰啲咧，其實你最終係冇人住嘅。佢價值價，佢個長遠價值應該係歸零嘅。咁如果你咁講嘅話咧，就我如果對嗰啲樓嚟講，其實佢未必會識有敏感咯。即係你就算點減息都好，如果佢真係 end up 到一個鬼城嚟嘅話，佢都係一個鬼城嚟嘅，唔會幫到幾多。你幫都係幫一啲即係真係有 market 嗰啲樓咯。係，咁有分析就認為咧，中國經濟問題冇解啊，即係解決唔到啦。咁救市會唔會引發中國金融系統徹底崩潰咧？係博士。梗唔會啦，佢而家都唔係真係攞真金白銀救，因為睇清楚啲佢所有嗰啲細節咧，即係佢最勁勁抽嗰嘢就係、是、債換債嗰、那個，即係券換券嗰個啊嘛。但係嗰個其實佢講明唔會增加個貨幣基礎，如果唔係增加貨幣基礎，即係唔係量寬啦。佢唔係狂印銀紙走去救咧，其實就佢呢鋪係似玩魔術多啲咯，即係做啲假動作去呃你班友即係入市，即係佢一路都定性呢個經濟一個市況問題，一個信心問題啊。佢認為係你個對個市場或者對個經濟個認知錯誤啊，所以嘅信心不足，佢要扭轉你嘅認知，即係佢要做一啲嘢去呃你啊嘛。咁但係當然實際上我哋睇到就遠遠唔係呢個問題啦，即係喺一個根本嘅供求問題啦，你供過於求先至有今日咁嘅下場啫。咁但係佢你睇到佢嗰個對於供求嗰個根本問題，佢著墨不提喎，即係隻字不提喎，一路係冇講嘅，即係佢唔承認嗰個問題嗰個核心個本質啊，即係佢內裏係咪知係佢嘅事咧？但係起碼個牌面佢出嚟，佢唔認呢樣嘢。咁導致佢而家出嚟嗰啲政策其實都係財技居多，即係佢出一扎財技出嚟咧，就去呃你入市，呃你入市咧就短時間內咧其實就可以即係穩住個大局啦，鎮住大局。但係長遠嚟講，係咪真係使多好多錢咧？你都要睇下究竟佢上唔上山啦。嗱，如果佢最終將嗰啲爛帳啊或者即係垃圾資產上曬身嘅話咧，最終個政府係有機會爆煲嘅啊！即係你睇到，譬如西方嗰啲，尤其是南美拉丁美嗰扎好犀利，好興咁做。但係佢而家佢唔上身，佢精甩碌啊嘛！佢唔上身嘅時候咧，佢係由你死。你下邊嗰啲即係自己破產自己執嘅話，就自己死。即係如果你話真係爆煲係爆緊嘅，不過唔係爆個政府嘅國家層面，佢係爆咗下邊嗰扎啊。佢下邊嗰扎佢唔將啲嘢攬上身，唔將佢個債務向上轉帳嘅話咧。其實就你而家話距離嗰個崩潰咧，就好遠啦。即係佢確保佢自己嗰個政權，佢嗰個所謂最核心嗰個體系，佢又冇嘢嘅。但係你下邊即係有咁多工具走去救都冇救嘅話，咁下邊嗰扎就死好多嚇。咁而家即係睇你個問題點問咯？你話如果個系統嘅問題，如果暫時就都局限喺個市場上。就唔至於立到去嗰個國家或者個政權層面。係，咁中共三大金融監管部門啦，尋日咧就同時宣布重磅嘅消息，就包括近期咧就向金融市場提供10,000亿元嘅人民幣。民間咧就認為中共再次大放水10,000亿元喎。但是呢就冰冻三尺啦，非一日之寒啦。咁新政策冇办法彻底解决问题喎，系博士点睇呢？我头先都讲啦，佢嗰啲假动作居多嘛。譬如话你嗰个5,000亿嗰个券换券，即系其实佢就叫你去喺个市度攞啲资产出嚟，走去抵押完再套翻啲钱出嚟，套或者套翻啲债出嚟，然后再走去。即係套一啲融資工具，然後再入翻市。咁你其實啲錢係基本上喺銀行睇，喺個唔同嘅市場啦，可能股市楞埋其他啲貨幣或者債券嘅市場啊，喺唔同嘅機構之間，可能係券商啊，跟住係金融機構啊，包括銀行在內，即係之間嗰度係啲錢游走咁啊，套嚟套去啫。
啊，即系你如果你冇额外新增嘅资金咧，其实你嗰五千系额度嚟啫嘛，系一个 limit 嚟嘅，即系唔系真系一个新嘅资金嚟嘅。咁另外就系佢呢啲咁嘅蛊惑嘢咧，即系譬如之前都成日讲噶啦，咩减息降准又可以释放几多流动性，即系嗰啲咁嘅流动性嗰阵时咪降准话整半厘已经系个唔知几多万亿噶嘛。即系你谂下，如果几多万亿嘅咁容易整咗出嚟嘅话，根本都唔需要啲五千亿嗰啲咩券门券啦。啊，即系其实成个所谓额度系佢推算出嚟，譬如话个息跌咗啦，或者个三月 R 减咗之后咧，嗰啲银行可以有个 potential 有个空间去放多几多资金出嚟。咁如果你真系借到尽嘅话，你就当然系攞多咁多资金啦。但系而家问题就系嗰啲贷款冇出路啊嘛，啊，即系啲银行唔想借出去，系咪先？啊，咁你都有好多係有錢嘅，其實亦都冇打算開新 project 去做投資啊，咁唔做嘢嘅時候唔同銀行借，咁你真係考銀行門借嗰啲冚棒都係等死嗰啲，佢借都唔會還嘅嗰啲，即係借咗嚟填氹嘅啫嘛，啊或者借咗嚟走佬啊，即係嗰啲你又唔會借俾佢啦，所以有個額度喺度冇用嘅，你有額度都唔會真係借，就算你減息都好啊，你而家你平咗四萬一厘，你平咗四萬一厘，實際上啲優借唔借咧，其實都未必咯，即係你如果你明知嗰条友借咗嚟，跟住系走佬嘅话，你都唔会借俾佢啦，系嘛？鬼贵都唔借俾佢啦，唔好话减四万厘啦。所以而家唔系嗰个一万亿嘅问题，嗰个一万亿根本就系你牌面上睇就系一个数字，一个数字本身都唔系大，因为你对比佢而家成百万亿嘅一个 total 嘅债务，咁其实鸡碎咁多零头嚟啫嘛。啊，咁何况佢根本唔系新增一个资金去做嘢。系，咁中共官方真系非常之着緊啦，因為又冇錢，咁央行明確就表態咧，要為金融市場創造良好環境喎。咁點樣減息下調嘅情況下，係調低呢個利率咧？係博士，你點樣減息之下下調利率？減息即係減息下調呢個利率啊，即係呢個即係呢個金融市場嘅。明唔明你问乜呢个就即系我谂你如果你话减息点样帮到个市场创造良好环境咧？系就系、是、呢个意思啦。你咪最多话个资金成本平咗，即系如果你资金成本平咗，你对于想借钱嘅嚟讲，佢个借钱动机会大咗。但如果本身佢唔係想借錢嘅話，其實佢一樣冇動機走去借噶嘛。啊，你平咗個息率，其實幫助唔係好大。同埋咧，我哋咁耐見嘅經驗都係咧，通常啲息口都要減兩三厘先有嘢睇嘅。啊，厘零兩厘其實就好問水咯，即係嗰個效應係好 marginal 啊，未必睇到嘢。咁你如果你真係減兩三厘嘅，其實減曬啦，佢而家都唔係好高息啫嘛，減曬佢零咗佢就差唔多。但係你佢而家個問題都唔係呢個問題嘅，就算你有嗰個叫做 marginal 嘅效果都好啦，即係幫到幾多咧？因為有啲根本佢係資不抵債，或者有好多都係呈現呢個情況，資不抵債咁你唔會借俾佢嘛？你唔借即係而家唔係話你俾平啲佢借。等佢捱過咗會翻到嗱，你捱過咗翻到生意翻嚟咧，你就有得傾。如果你翻唔到嚟，其實即係嗰條數借出嚟都係爛帳嚟嘅。佢個核心嘅問題就係你用時間買空間，你俾佢拖，用個平啲嘅息去拖，佢拖到生意翻嚟嘅大前提就係話個供求要平衡到啊嘛。即係譬如話你發展商咁樣，你啲樓我而家你呢刻賣唔去。我俾咗三年你五年你系咪买得晒咁其实就系呢个问题就系如果你本身个供过于求嘅问题严重嘅，即系供应过剩系严重嘅，你我俾咗三年你五年你都搞唔掂啦，系咪先？你三年五年你可以买啲咩翻嚟啫？除非你突然间多咗好多人，多咗好多需求，咁但系佢而家唔系呢件事啊嘛，即系你而家讲紧人口萎缩系嘛？你即本身嘅嘢系处于即系以几多成或者甚至倍数咁样过剩嘅时候，你系冇可能。即是靠一个周期的政策去解决到问题。是那央行是这么急接救市支持房地产方面是有什么措施呢？
唔係咩咯，佢咪撳低啲息口咯。但係我頭先講咗啦，即係你如果嗰個息口本身即係都唔係好高啦，而家你講緊啊政策嚟咧都係嗰三幾厘兩三厘咁，你即係腰腳都係兩三厘啫嘛。咁到嘢嘅空間唔會好大咯。即係成個問題係嗰個樓市係 expand 得太快。你之前擴張得過量嘅時候咧，你而家第一肯定係有好多樓係剩咗嘅。你其實拆咗就差唔多，即係毀滅咗就差唔多。即係當然你毀滅咗佢，就等於好多人係嗰個資產就歸零啦，化為烏有啦。第二就係你個擴張嘅過程，有好多地產商其實都係要死嘅。即係喺呢次裏面你即係太弱流強嗰個。即係你要啲嘢要減少供應或者舒緩嘅供過需求，你首先就供應嗰度要得，咁你得咁啲地產商，即係有好多人冇嘢做啦，有好多人要執嗰盤生意佢。咁呢下其實佢理論上佢都係做緊嘅，不過問題就係幾快咯，同埋即係嗰個程度幾大咯，即係有幾大影響，因為你無可避免地樓市出事嘅話，你會影響好多經濟環節嘅。佢而家其實佢唔係好緊張嗰個樓市跌幾多或者夠唔夠回，反而就係樓市散出嚟嗰個影響，即係影響其他領域嘅嗰個位係犀利。咁嗰個位咁犀利，嗰個程度，其實喺以前啲經驗都見過，香港都見過，美國見過，日本就見過，係咪？咁呢啲嘢其實根本就唔係央行做，即係央行做嘅嘢就係應對個周期正，即係周期嘅盛衰。佢而家呢個問題就係、是，就算你當嘅周期問題，都可以一個長周期嘅問題。成個樓市即係谷咗廿年，跟住而家你可能要花翻十年八載去清理。咁你呢啲唔係央行一般應對嗰啲典型嘅周期，講緊係三幾年嗰只咯。啊，咁佢三幾年嘅周期工具，講緊通常就係息口啊、匯率啊咁樣。但係呢啲係短周期嘅嘢，係我哋經驗見係應對唔到長周期嗰個問題。何況佢嘅問題都唔係細，即係都係一個幾大問題。係冇錯。咁啊，新貨幣政策係點樣去支持呢個股市咧？股市就老实讲，你又系一样嘅，都系个过程嘅问题。佢太多嗰啲股票咧，即系之前上啲九唔搭八嗰啲上晒去，即系抽水。但系其实好多都系唔见得人嘅嘢嚟啊嘛，即系垃圾股嚟啊嘛。嗰啲垃圾股其实就应该清晒佢，清晒佢。咁你个市场即系唔你即系点话市唔升咧？就系你太多股票太少钱，即系其实系唔够钱啫嘛。啊！咁你就第一，你而家又唔係印銀紙啊，唔印銀紙當然錢唔會多咗好多啦。但第二就係話你要清走啲垃圾股票，咁當然啦，嗰啲股票我唔知佢嗰啲企業仲喺咩度啊，即係咪殭屍咗咁都唔營運嘅，我唔知道。但係即係你睇咁多嘢喺度，咁多蟹貨蟹咗喺度嘅時候咧，其實嗰個股民啊或者機構投資者個新個購買力唔會高。就算你讲咁多嘢都好，你话即系攞去换嚟换去，换嚟换去都系你换完之后，你去翻同一个板买都系同一堆嘢嘅时候，其实啲友冇乜兴趣走去同你再玩落去。啊，即系呢个观感或者呢个认知已经系好多年嘅啦。即系 A 股已经系一个喺三千上下或者二三千上下横行咗咁十几年啦。啊，即係2008開始到而家，即係十幾年已經係咁嘅光景。所以你如果你唔係真係有啲好根本嘅改變咧，你就係嗰句啦，純粹出一啲呃人入市嘅政策。即其實如果你咁講，即係股市嗰度更加唔見得啲咩招數，因為即係純額度嘅你換嚟換去喺股市就套攞啲嘢出去抵押換翻入去股市嘅話，其實我又唔覺得咁多人會真係有興趣去做呢樣嘢。何況你而家即係樓價債務嗰個問題，已經係令好多有錢人已經水瓜大舊嘅，即係個購買力已經差咗好多啊！咁所以即係你始終都係你俾唔到一啲實際嘅嘢出嚟，啲人都好難做好多嘢。就香港咧，就今年咧就最多一位嘅終審法院海外嘅非常任法官係離職嘅，咁樣咧就嗰名法官啊叫做范理新嘅，
咁係等於係琴日係30號啦，就完成呢個任期之後咧，就唔再續任嘅，係即係等於話已經辭咗職啦，係、係啊。咁啊，係啊，博士你點睇？嗱、即係通常呢啲最辭職，大家會睇得好實啦，焦點嚟啦。個理由係咩嘢都幾緊要嘅。譬如如果佢係健康嘅理由、家庭嘅理由咧，一般都會理解嘅嚇。咁、再唔係就可能事業發展嘅理由咁，有啲人即係揾到好工跳槽都可以。咁但係如果佢擺個理由係個人嘅理由咧，這個就即係好明顯係一個幾耐人尋味嘅信息嚟嘅。啊，即係咩個個人理由咧？大家會諗啦。啊，咁當然你又未必期望佢每一個咁樣辭官之後咧，都會出去寫翻啲嘢或者講翻啲嘢啊。咁當然啦，而家你見香港政府亦都煞有介事啊，人哋都未打算講或者唔講，佢已經開定口先啊！又話呢啲嚇，即係大部分走嘅都冇嘢嘅嚇，都覺得獨立嘅咁樣，即係俾人嘅感覺就幾此地無銀啦。人哋都未出聲，你已經閂定後門先係咪啊？有啲嘢我諗咁講啦，即係一而再，再而三咁，你一個短時間內咁多離任係嘛？呢啲通常亦都冇乜年紀限制啦，好多時啊，即係。要身體冇問題應付得到都會俾佢做嘅，即係唔會話夠鐘啊五廿五六十就要退休嘅，唔係嗰種嚟嘅。咁如果即係接二連三出現呢啲咁嘅情況，你好難即係從官式嘅角度講話呢只個別嘅事件咯，係嘛？咁嘅嘢你問你啊個別事件我唔評論，咁你就好難交代，因為事實上因為一個又咁兩個咁嘅事，亦都之前係試過有。兩三個係出嚟彈翻你轉頭，話即係你個制度有問題，係嘛？咁喺一個即係如果制度真係變咗質，差咗壞咗嘅時候咧，你如果做法官嚟講，又的確係如果佢唔認同嘅話，幾冇癮咯，因為佢其實係管事手嚟嘅 ，executor 即係負責做執行。咁如果佢執行嗰套嘢係佢認同嘅，咁當然就冇問題。如果佢唔認同嗰套嘢，佢去執行嘅話，咁我諗佢自己都好辛苦。即係呢個在於司法嚟講，在於執法嘅嚟講，都係有呢個問題。即係等於我哋有一段時間啊，早幾年都見到好多警察都唔做啊，都移民走咗係嘛？咁如果去到司法都有呢個問題，即係啲即係負責執行嗰啲自己過唔到自己。咁然後有啲第一身出嚟講翻佢自己嘅睇法，咁你在於政府嘅立場講，當然好尷尬嘅。同埋因為人哋第一身咁去講翻呢件事，你都好難咗去辯解啊，即係百戰莫辯。你就算有幾多反駁，對大力反駁都冇用。即係在人哋嘅角度嚟講，係對你呢個制度有冇信心啊？你口口聲聲話有獨立，咁冇用。而家人哋即係第一身。親身去用行動話俾你知係個人嘅理由走咗，咁甚至有啲係講翻轉頭，咁你即係呢個對世界嚟講已經係一個好強嘅信息。咁你從政府嚟講，你點樣反駁都好，其實改變到大家嘅睇法嗰個機會都唔大。咁呢個尤其是即係對針對外邊嘅人啦，即係你睇睇你呢套嘢做俾邊個睇咧？如果呢套嘢係你話裏邊嘅。咁裏邊嘢好多啊！香港人都心裏有數啦，司法冇獨立係咪先？咁但如果你話做俾出邊嘅睇，博人哋唔知道，咁你喺人哋外邊眼中睇嚟，即係件事鋪陳出嚟就係咁樣樣啦，係嘛？有因為接二連三有人辭職，跟住係個人理由嘅，跟住係有啲係講翻轉頭嘅，咁好難令人哋對你仲有信心咯。係。咁早前咧就香港咧就因為落實呢個國安法啊，咁之後咧就何希怡女男爵啊，就喺呢個就成為第一名首名離任嘅
英籍嘅终审法官，海外非常任法官啦。咁佢咧就认为咧，即系话佢喺英国嘅《泰晤士报》啦，咁系访问中咧，佢就话咧，佢认为咧，佢要警告，如果英国嘅法官继续系留喺香港咧，将会被要求执行不可接受嘅法律。咁啊，认为佢都呼吁佢哋咧要离任，所以即系话即系首任嘅法官已经系咁样去呼吁啦，所以即系剩低嘅法官亦都唔系好多啦，就可能我睇下可能系11位非常任法官，咁其中咧系有7位咧系海外法官啦，咁。而家咧就仲剩低系几多啊？6位海外非常任法官，所以呢个情况系比较严峻。嗯，系。如果呢啲海外嗰啲，譬如又是英国派过嚟嗰啲啦，咁佢都要考虑一样嘢，就系话除非佢做到喺香港做到殉职嘅啫。佢如果唔系做到殉职咧，即系佢都总有一日会可能。回老家啦，咁你翻老家即系大家点睇佢咧？系嘛？即系英国嗰边，咁或者如果佢唔系做到真系退嗰个年纪嘅，佢可能系去到可能翻去英国仲有啲嘢做下咁样，咁佢点样接落去咧？点样做落去咧？就是、一个问题咯。啊，即系大家嗰个制度、那个标准、那个尺码已经系争得太远啊，越嚟越远。个距离越难接轨啊！咁呢个从呢班法官佢自己点睇佢自己将来啊？呢个角度，我谂佢继续做落去嗰个意欲或者动机都未必好强。咪始终人都去到咁嘅上下年纪，其实钱应该揾够噶啦。即系喺香港做咁多年，咁如果揾够钱嘅，即系。再想的就可能晚節保不保到，即是那个作为一个法官给人的感觉就是正直的正义的。如果即是这个正直和正义的那个形象只是在你香港话有，但是在外面认为看来是觉得不是的。那这个即是我想他自己和自己都很难交代这件事。所以即是从自己的角度去考虑都系好困难咯，啊，咁所以你呼唔呼吁都冇乜关系嘅，因为仲有就系呢班人其实即系佢哋都嗰个基因都喺外边啦，喺英国大嗰度读书，啊，咁英国佬管治香港都管到1997年啦，咁即系佢哋即系人生好大部分嘅时间其实都冇接受过共产党嘅洗礼，即系喺临尾嗰可能10几20年去眼见呢一种咁样嘅变化，讲真俾佢哋后生嗰啲香港人好多人都顶唔顺啦。咁如果你话佢本身系一个英国人，系嘛，佢可能仲年纪大过呢班咁嘅，即系喺西方嗰种咁样嘅洗礼嗰个时间浸淫咁长嘅时候，你话而家。突然间有呢种转变，我相信佢自己亦都好难适应，即系唔系话纯粹为部署将来保唔保万字，甚至即时嘅适应都可能会有困难。你成个背景睇到都系即系撤走都系时间嘅问题。调翻转讲，即系从大陆嗰边睇，亦都可能系有意无意想营造呢个效果啊嘛，即系。如果你對外嚟講插幾個鬼佬，感覺係叫做嚇國際化嘅，有認受性嘅，咁人哋睇你台戲就係嘅。如果你去到人哋唔睇你台戲嘅時候，即係擺呢幾個花樽喺度都冇乜位啦。即係我覺得仲可能左頭左勢嚇，甚至一个食碗面反碗底，即系走咗之后将翻你转头，即系亦都会担心呢啲嘢咯。咁所以，既然外边都唔拜，都已经系啊冇办法建立呢种信心嘅时候，咁索性换走晒佢哋，系嘛？全部清一色系大陆人嘅，咁其实可能佢个部署都系咁样样。
因为你见到而家佢同香港洗血都系洗得好干净啊，即系你见到哇，成个政府有啲官开始系啦，系大陆人啦，啊，越嚟越多一啲政府睇重嘅机构嘅大学嗰啲冚唪唥换大陆人啦，咁整整下其实即系。其他的政府領域係嘛，包括法官在內，佢亦都可能覺得冇乜理由係有咁多鬼佬喺度啦，係嘛？即係換翻啲，至少換翻啲香港人，甚至換越多大陸人。呢、這個我相信，即係佢成個路線諗住要做嘅嘢。嗯，可能咧，即係中共咧，亦都想佢哋走啦。咁樣咧，就加埋咧，佢哋咧認為係已經係冇自由啦。咁啲法官喺度。咁佢又覺得佢哋亦都想走，即係兩方面都想走，咁樣咧就咁呢個大嘅釋出呢個信號啊，就係非常之大鑊嘅，即係覺得咧就講已經係講明咗，佢咁樣做咧已經係講明咗，好似香港即係已經係冇呢個人權啊、自由啊、冇呢個法治噶咯喎，即係俾人感覺，起碼俾人感覺係咁樣啦。嗯，博士你覺得咧？佢而家都唔系好介意呢样嘢，即系因为自从19年之后，佢推一大堆嘅国安法之类嘅嘢啊，将香港夹硬扭到而家变咗咁样样，佢都摆明系唔自在呢啲嘢啊，即系佢以前你讲紧嗰啲人权、自由、民主、法治嗰啲系。一個包裝嘅，即係話俾啲鬼佬聽，話俾外邊人聽，香港仲有呢啲嘢。咁你嗰個目的其實就係吸生意啦。香港不嬲就同大陸吸好多外匯噶嘛，啊！但係即係因為而家嗰個抹面嘅地步已經抹到成個西方，即係最初係美國啦。美國啱醒咗，發現原來大陸係咁樣嘅。咁而家整整下，其實即係我諗疫情過咗之後啦，你見到連歐洲都係企咗美國嗰邊。即係你諗下，歐美其實已經係一個成個世界嘅經濟金融重心嚟嘅。即係你可以論經濟、論金融，佢嗰個佔比已經佔咗大個比例。即係如果呢個陣營已經係睇通曬，你根本都唔～是咩料嘅，即係你都唔係真係想同西方接軌，或者嗰種價值其實係你睇到之前係大陸係講緊點啊改革開放啊，即係初係講經濟，整整下可能政治都有啲期望咁樣啦，起碼喺鄧小平啊去到胡溫啊嗰啲年代係有啲咁嘅憧憬嘅啲鬼佬，咁但係而家呢種憧憬冇曬之餘，你都見到。成个方向是相反行，即是现在是斗紧好明显。你斗紧的时候，当然香港那个吸外资那个作用已经是即是不止大不如前，即是没什么的。你没什么的时候还有什么需要去扮嘢呢，是不是扮一个西方的一个地方，扮一个西方的制度，有自由的民权。法治等等嗰啲嘢，其实佢唔需要啊嘛，啊大堆嘢都已经冇作用，呢啲对佢嚟讲系 means 唔系 ends， 佢根本从来都冇打算自由、民主、人权、法治，从来都冇打算俾啲嘢俾你，从来都系呃住你先啊，系呃住啲鬼佬先，咁而家呃唔到嘅时候，咁咪索性唔呃咯，悭翻。嗯，系冇错。咁啊，即系话之前咧，英国首相咧约翰逊啊，佢哋喺国会嗰度都提到吓，就系唔系依家嘅吓，系之前佢已经提到啦。咁样咧系因为咧佢认为呢个港区国安法啦就限制啦，咁样咧令到啲法官咧就冇办法，即系话以期望嘅方式，即系话比较正確的方式去繼續工作啦，所以他都是表示感謝同埋支持啲法官嘅決定啦，咁要離任啦。咁啊，執政黨就保守黨咧，就多名嘅國會議員咧，亦都係表示支持嘅喎，認為呢個英國法官就唔應該去協助，即係一個冇正常嘅一個法治嘅
港人的法律的制度下呢，去即係話繼續去為佢哋支撐啊咁樣嘅，咁樣我覺得呢個佢哋嗰啲嗰啲保守黨成員啊，就講緊呢個英國嘅啲呢啲政治家啊，咁樣都係非常之係支持呢啲法官嘅喎，咁樣即係話覺得呢個香港真係。即係令大家起碼覺得呢個香港真係冇法治咯喎！即係而家即係話嗰啲英國保守黨啊，乜都承認真係係唔係真係咁樣咧？即係話全部都係冇法治咧？係，即係唔理保守黨啊、工黨啦，咁你係鬼佬都係撐鬼佬嘅，呢個人唔需要講嘅啊，咁即係。即係自己人記自己人啲面，呢就等於共產黨撐啲港官一樣啦。咁即係呢個攞出嚟討論冇意思。咁至於你話法唔法治，法治其實又唔係有定冇，唔係一同零嘅，係一個即係我諗有個 spectrum 啦，有 continuum 嘅，中間有個光譜咁樣，你個程度有幾幾係或者幾唔係啦。啊，即係我諗一路倒退緊，呢個就係人都睇到嘅。咁問題就係、是，即係去到一個地步係，即係邊啲人接受到，邊啲人接受唔到啦，或者即係從咩嘅層次嚟講，覺得係做到嘢或者做唔到嘢，咁呢個諗緊要啲咯。如果喺我諗香港大部分人啦，或者大陸人啲奴性比較重啲嗰啲咧，就覺得冇問題嘅啊。咁但係如果你話向往慣即係西方式嗰種嘅咁外資外鬼佬啊，外國機構嘅嗰啲就應該唔會好慣啦。啊，即係有啲嘢睇唔過眼，咁出聲都唔得嘅。咁我諗佢哋辦唔到啦。啊，咁佢哋都冇所謂，咁佢哋走啦。咁從共產黨嗰度，你咪走啦，係咪？即係嗰啲趕咗好多錢走，趕多人走啦。啊，佢唔自在。咁但係去到個位置，就如果啲生意一路都係咁樣，即係越嚟越少，越嚟越冇，係咪真係冇問題呢？咁其實都慢慢可能見到個長遠嗰個影響係開始浮出嚟咯。即係呢啲事其實講緊係幾年前開始㗎啦。啊，幾年前佢都以為自己好巴閉啦，冇邊個唔得嘅，係咪？咁但係即係慢慢你睇到就而家真係冇咗好多外邊嘅生意，真係爭好遠。香港真係差咗好多，即係有啲跌咗落嚟上唔返去嘅感覺。啊，咁再長遠啲嘅，即係如果你繼續 keep 住做呢啲嘢，咁自然越嚟越多嗰啲切割啊、制裁啊，一定久不久又會有，久不久越嚟越多，即係嗰種咁一刀兩斷會越嚟越明顯。越嚟越明顯嘅時候，即係始終你如果你本身自己係。你是自己搞得掂嘅就冇問題啦，但係一路都唔係咁樣啲，即係起家就靠世界工廠，同出面做嘢，係嘛？香港或者一個橋梁嘅啫，咁你冇咗出面嗰條水，咁係咪真係 OK 嘅？咁佢哋開始會去有啲問題，所以即係而家呢個位佢即係面就話俾你知，或者佢上面嗰個指示就話唔知在走就走一霸，咁但係不止你，即係從操作層面嘅官員，佢都不至於話做得好難睇。即係如果你做得太難睇嘅時候，即係香港係首當其衝受到影響嘅。咁所以我諗佢哋都相對嚟講，個反應會克制啲嘅。而家嚟睇。